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 EChouse 阿 Ken 帶大家睇裝修啦。咁今日就有個單位裝修完啦，但係上面就未清潔好嘅，因為佢下晝先會清潔，然後夜晚交場，所以時間比較趕嘅關係咧，我就上咗嚟拍攝啦。咁所以陣間個單位可能就會有少少灰塵啦。咁今次嘅裝修單位係位於九龍城嘅豪門啦。咁九龍城我相信好多人都嚟過啦，因為佢有幾條街咧都有好多泰國餐廳，咁嗰啲嘢食都好好食嘅。我之前都成日嚟呢度食泰國嘢嘅。咁講翻個單位先，呢個單位嘅位置咧就係位於嗰個泰國餐廳個嘢食街嗰度咧，咁5分鐘左右就行到過嚟㗎。咁單位面積有815尺咁大嘅，今次係全屋全包連地做家私啦，咁就又係一個3房2廁嘅。咁全屋用咗一個現代風格設計啦。咁想唔想知上面裝修成啲咩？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下。咁個單位其實就係啦，九龍城豪門就係我身後面呢度啦。好，而家上去啦。上去睇案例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哋啦。我哋每個月都會有好多完成新嘅裝修案例啦，全部都會拍晒影片、相片同埋 VR， 尤其係 VR， 你可以置身360度喺個單位咁，可以更加立體咁睇到成個裝修單位嘅。我哋 ECMall 提供超過1000款瓷磚，價錢比地鋪平20至40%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先睇下左手邊嘅廚房啦。一入到嚟廚房呢，喺側邊啦，我哋就預留咗個位俾屋主擺雪櫃啦。而雪櫃上邊呢，都做咗一組到頂櫃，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入邊都幾深下㗎。廚房呢，我哋做咗 U 型嘅間隔，地面選用淺灰色嘅雲石紋瓷磚，隻色同廚房嘅間隔都好襯，而且仲有防滑嘅效果。廚下櫃我哋都預留咗個位幫戶主擺焗爐。隔離嘅櫃桶都打開埋佢睇下啦，都用咗油壓鉸，都好 smooth 㗎。另外，廚房牆身用咗瓦面嘅雲石紋嘅瓷磚，瓦面都算比較容易清潔嘅。而吊櫃內部採用半隱藏設計，將熱水爐半隱藏喺櫃體之中。係啦，打開就大概係咁樣。下邊呢個位置就係升盤啦。咁按照翻戶主嘅要求，我哋幫戶主裝咗3個煤氣爐。後邊就裝咗不鏽鋼背板，佢好處係具備優異嘅耐高溫、耐腐蝕同防油漬嘅特性，同時都比較容易清潔。廚上櫃嘅收納都比較充足嘅，就打開俾大家睇下啦，都有好多格收納嘅。中間呢度就做咗個插蘇，用嚟後備用嘅。廚房嘅整體效果就係採用現代簡約風格，以低飽和度嘅米白色櫥櫃搭配深灰色。好啦，咁就啱啱講完廚房啦，而家我哋出翻去客廳度介紹啦。一入門口，門口嘅吊櫃以深淺雙色嘅搭配，展現現代簡約嘅層次感。深灰色開放格同埋淺米白櫃門，形成強烈視覺對比。而呢個中空櫃呢個位，戶主翻到屋企可以將手機、銀包、鎖匙之類放喺度咧，都好方便嘅。而下邊都幫戶主做咗2個鞋櫃，咁一返到屋企就可以即刻放低鞋啦。呢度有2個電掣未整好，一陣師傅會過嚟整返。上面都有收納櫃啦，呢度可以提供陳列裝飾咁。側邊呢度咧就整咗張凳啦，係軟墊嚟嘅，下面都有櫃桶仔，着鞋嗰陣咧就舒服啲啦。凳嘅上邊咧就做咗木條子，啲位係可以掛外套嘅，可以咁樣拉出嚟，掛 D 衫上去，側面呢 D 都可以拉出嚟。而客廳另外一邊嘅牆身呢，就用咗淺木色嘅垂直線條嘅飾面，搭配金屬嘅細線，營造出簡約北歐風嘅質感，同埋立體層次嘅感覺。另外呢度嘅牆身係以簡約嘅木條子隱藏門設計，
咁再睇下客廳，我哋做咗個普通嘅矮櫃，以深色木紋櫃體搭配黑色內污糟嘅台面，營造出沉穩而現代嘅輕奢氛圍，完美襯托電視主場嘅高級質感。而客廳嘅另一個部分呢，我哋都幫戶主做咗個到頂嘅中空櫃，以現代輕奢風格為主啦。上下櫃嘅飾面顏色呢，我哋用咗隻杏仁奶油色，天花都做咗滲燈效果，加埋起嚟感覺會好舒服。打開個櫃俾大家睇下，入邊都好充足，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呢個位可以見到啲反光啞光係幾靚嘅。中間就用咗隻胡桃木色做襯托，呢個設計咗條金屬線啦，去提升翻個豪華感。呢個位都做咗燈帶啦。我哋打開下面睇下啦，收納櫃都做晒油壓鉸嘅。我哋櫃筒入邊係胡桃木色飾面啦，一樣有油壓嘅。睇埋側面呢度啦，左邊就係茶色鋼化玻璃展示櫃啦，用8毫米厚嘅茶黑玻璃配幼黑鋁框，整體賣相高級又有層次感，做晒滲光燈帶效果嘅。呢個深淺對比色其實都好靚㗎，又唔會太壓抑。而櫃下邊都係一個收納空間嘅櫃。天花採用隱藏式嘅燈槽設計，我哋做咗燈槽係圍繞成間屋嘅。開燈之後，全個客廳都被暖光包圍，都好 warm 㗎。呢盞燈呢就安裝有啲問題，轉頭師傅會再執佢。由於未做清潔呢，所以地板係有少少污糟嘅。一陣清潔姐姐呢就會進場做全屋清潔。呢度仲有好多灰塵喺地下。客廳嘅整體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都講完個客廳介紹啦，而家我哋入去房嗰邊睇睇啦。好啦，我哋先推開個隱藏門。咁先睇下大間房先。由於呢間房嘅空間比較細，所以書台淨係做咗細嘅台，而側邊有一組櫃咧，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入邊嘅空間比較深嘅，同時可以擺到好多件衣物。呢邊做咗張2尺半嘅床俾小朋友啦。床頭我哋都做咗防撞嘅軟墊，可以防止小朋友撞親。下邊就係櫃桶啦，可以放小朋友嘅衫褲等等。另外書台呢邊呢，我哋就用埋個窗台去做。咁就可以用盡個空間，呢度加咗塊木板，統一翻個顏色。跟住嚟到廁所，洗手間嘅左手邊呢，我哋預留咗個位幫業主擺放洗衣機。而洗手間主要以淺灰色大理石紋台面搭配翻淺灰色櫃，下邊左邊就放洗衣機啦，右邊就係儲物櫃。打開佢俾大家睇下啦。都未清潔嘅，有啲亂。呢隻係無邊隱藏式設計，洗手盆完全插入台面石入邊，優點係易清潔啦，又唔易藏污垢。上邊就係無邊框設計嘅鏡櫃，又打開睇下。入邊啲電線仲未駁好嗰陣，師傅都會駁埋。而牆身用咗瓦面嘅雲石紋瓷磚，風格上會沉穩啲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去埋其他房度睇下先啊。先睇下入邊個仔仔房先。呢個邊佈局都係啦，左邊係床，右邊連窗台係書台。呢個頭先見到係業主嘅嘢，呢度寫住係玻璃，所以我哋就唔好搬走佢啦。呢個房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更大嘅書台，呢個係戶主要求嘅，都好深呢張台。呢邊嘅窗台都做收納櫃，就係咁樣打開嘅。角落個窿咧係要嚟收 mon 嘅電線啊，同埋 HDMI 咁樣。而房入邊最頂我哋做咗個黑色
玻璃邊框嘅櫃，入邊裝咗個暖黃色燈帶啦，可以柔和咁照亮櫃內嘅層板。呢邊又做咗張3尺嘅單人床，床下邊嘅櫃桶可以收納衣服。牆頭櫃我哋都做咗個到頂嘅衣櫃，側邊主要為2個間隔嘅黑色玻璃透明擺設櫃，裏邊裝咗暖黃色隱藏燈帶，櫃入邊都幾深下㗎，打開俾大家睇下。而櫃上邊可以收納戶主嘅衣物。床頭呢度嘅軟墊設計可以減少仔仔撞親嘅機會啦。另外床頭呢度唔想嘥咗個位，就設計咗個推拉式嘅收納櫃，可以放大型少少嘅雜物啦，放好推返入去就 OK 啦。好啦，即係介紹完一個房，我哋去隔離嘅主人房睇睇啦。跟住另一間主人房個佈局就係左邊一個衣櫃，右邊就一張4尺雙人床。頭先嗰邊咧做咗個大型到頂衣櫃，又打開睇下啦。呢度可以放衫或者掛外套都得。由於做到頂，所以可以放好多衫。呢啲板拆咗佢就可以掛外套啦。而側邊我哋都幫戶主做咗個金邊嘅間條，除咗裝飾之餘，又可以防止塊板太直而變彎。張床未清潔啦，所以有啲污糟。床頭一樣有軟墊設計，床下櫃都分為3個櫃桶。呢啲未撕落嚟，撕落嚟之後就會靚返好多。而側邊我哋都做咗個 L 型嘅書台，提供大型嘅化妝台或者工作嘅區域，呢啲都內置晒櫃桶嘅。呢個位就可以放返網線啦。好啦，最後睇埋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套廁嘅設計同主廁都好接近，只係少咗個洗衣機位。櫃下邊都做咗隻灰色飾面嘅收納櫃，而上邊呢就做咗個 full size 嘅鏡櫃。打開下邊睇下啦。側面個櫃桶啦，打開鏡櫃睇下啦。鏡櫃嘅燈都未駁好，都有好多層，可以放下牙杯、牙刷等等。側面都有燈帶設計嘅，但同樣未駁好嘅。上面都有啦。廁所做咗乾濕分離，用咗玻璃趟門作為乾濕分離嘅效果。好啦，咁就啱啱介紹完成個單位嘅設計啦，大家覺得裝修成點呢？如果對單位嘅設計有啲咩意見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喎。如果準備想裝修又唔想中伏，又或者驚裝修爛尾咧，記得揾我 eSales Ken 啊！我哋每個月咧都會有大量嘅唔同裝修案例完成啦，咁就會全部都會拍晒影片、相片，VR 放上網俾大家睇喎。如果想攞多啲唔同嘅設計靈感咧，都可以去到我哋網站嗰度揾參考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easyhouse 會因應你嘅預算同埋你嘅設計風格，去配對翻3間適合你嘅裝修或者設計公司。我哋嘅配對專員會幫你分析報價。當你揀好咗公司之後，咁我哋嘅配對專員仲會陪你一齊見證簽約，確保你係明白合約嘅內容並且同意先至會簽約㗎。咁喺工程期間，如果你有任何裝修上面嘅問題，都可以問我哋嘅配對專員。easyhouse 讓你裝修設計安枕無憂。我想放上牆度啊，但係呢個咧點樣裝上去啊？咦，點解唔係香港插頭嘅？咁點樣用啊？咦，塞晒嘅，大鑊！哇，瓷盤啲玻璃膠發晒毛，點算好啊？